而家個市升到2萬幾點咧，你覺得係咪追得入咧？可以追入？追唔過，啲人咧惡利就會回吐咯，就會沽翻出去咯，同埋啲大戶咧到期指嘅線就會沽出去咯。一追再追，只想追趕生命裏一分一秒，原來多麼可笑，你是真正目標。而家可以追貨嘅而家，因為而家個市面咧個資金咧太過充裕，我諗會去到23000度啦。因為啲錢落咗個市面咧，就好難都話即係會抽走啊咁樣嘅，即係個追得過，絕對係。一追再追。